倒影嘅出咗嚟，你服唔服？你有冇試過用一般嘅洗泉水洗完之後呢，又要過水，又好滑，又會揦你隻手？咁而家我哋新嗰個產品呢，完全冇晒呢件咁嘅事。納米遊艇全身清潔劑係我哋最新推出科研產品，使用水過佢都好乾淨嘅，將嘅漬全部起晒，表面粒粒突突嘅地方呢，納米都可以將佢填翻平去。咁如果有水流落嚟呢，佢都唔會再積住咗，係變成咗一個污垢，一粒水珠都唔會掛咗喺個表面嗰度嘅。佢另外一個優點呢，就係當太陽光射落嚟嗰陣時呢，佢將嗰個傷害到船身嗰啲光線呢，係全部擋隔，令到你嗰個船身呢，長時間都保持一個好新好靚嘅一個狀態。而家睇睇個效果，你認為點樣呢？你睇睇，倒影嘅出咗嚟，你服唔服？